喺香港返嚟之後，乜嘢都變到好好食。呢句說話最近喺網上面瘋傳，聽落好似一句玩笑話，但如果你係香港人，或者你仲關心緊香港嘅未來，你聽完呢句說話真係應該要出一身冷汗，覺得極度可悲。啱啱過去嘅5·1黃金週，本來係各行各業張鑼打鼓，準備大撈一筆嘅黃金機會，點知最後演變成一場遊客嘅集體崩潰。好多滿懷期待落嚟香港旅遊嘅內地朋友，返到去之後紛紛喺社交平台上面大呻，話香港嘅茶餐廳已經貴到離譜，直情當啲遊客係水魚咁斬。有人甚至話寧願匿喺酒店房入面食杯麵，都唔想落街兜入去一間茶餐廳，俾幾百蚊買難受。大家千祈唔好以為呢啲只係個別遊客嘅碎碎念，更加唔好以為茶餐廳執笠或者明星變臭，只係餐飲業老細自己嘅事，同我哋呢啲普通打工仔無關。我今日同大家講，大錯特錯。如果本地餐飲業、零售業再唔醒覺，繼續用呢種一域過斬客嘅心態去營運，香港嘅經濟真係行緊一條死路。當有一日你發現條街上面開滿晒吉鋪，你層樓嘅估值、你人工嘅升幅，甚至你戶口入面嘅強積金，隨時都會跟住一齊大縮水。呢個絕對唔係危言聳聽，而係正在發生緊嘅殘酷現實。我哋一齊嚟睇下今年5·1期間，到底啲遊客經歷咗啲乜嘢，會令到佢哋產生咁大嘅怨氣。有一位遊客喺網上面分享，話佢喺旺角一間望落去普通到不得了，甚至有啲殘舊嘅茶餐廳，叫咗一碟好普通嘅乾炒牛河，加多一杯凍奶茶。埋單嘅時候，個叔叔同佢講要98蚊，98蚊一碟牛河，仲未計加一服務費。如果加埋，開支已經超過100蚊。呢位遊客當時就呆咗，佢心諗呢度唔係中環嘅高級餐廳，亦都唔係5星級酒店，只係一間連張凳都崩咗少少角嘅街坊茶記，點解可以貴到呢個地步？最令佢接受唔到嘅係，當盤牛河端上嚟嘅時候，成碟嘢油淋淋，牛肉乾巴巴得嗰3-4片，食落口直情好似食緊成肚油咁，完全無廚師口中講嘅鑊氣。更誇張嘅係服務態度，有好多遊客投訴，入到茶餐廳，啲伙計塊面黑過生鐵鑊。你想攞張單睇下，佢好似當你欠佢幾百萬咁，張單啪一聲掉喺張台度。更有人見到個侍應端杯凍奶茶過嚟嘅時候，隻大拇指直情係插埋入去杯奶茶入面，真係名副其實嘅加料不加價。當遊客食得慢少少，或者同朋友傾兩句計，門口個大位阿姐就會行過來，用一種極度唔耐煩嘅眼神望住你，甚至直接敲張台話出面好多人排緊隊啊，食完就起返身啦。依家好多熱門嘅茶餐廳為咗追求所謂嘅翻台率，將客人入座嘅時間限制喺45分鐘，甚至30分鐘之內。你入去坐低點餐等出菜，加埋都去咗15-20分鐘，剩返落嚟得嗰10幾20分鐘，你直情要好似趕收工咁，將碗熱騰騰嘅餐蛋麵瘋狂倒落個肚度。呢種服務邊度係去享受美食，簡直就係去參加極限生存遊戲。俾咗咁昂貴嘅價錢，得到嘅卻係最低賤、最無尊嚴嘅對待。換作係你下次仲會唔會想再嚟？好多香港餐飲業嘅老細到今日都仲喺度抱怨，話依家啲遊客消費力降級，唔肯使錢，人人變咗做窮遊。佢哋話以前嗰班落嚟大茶飯、買名牌、食爆心似肚嘅豪客不復存在，依家全部都係過夜都唔過，淨係識得去麥當勞度影張相，去堅尼地城睇個海，然後買個麵包就走人嘅特種兵。但呢班老細有冇反思過，點解人哋唔肯使錢？人哋唔係冇錢，而係人哋覺得唔值。依家資訊咁發達，個個都有手機、小紅書、大眾點評上面大把攻略。以前資訊唔流通，遊客落到嚟人生路不熟，你當佢哋係盲頭烏蠅，斬一刀算一刀，佢哋食完虧都無途徑發聲。但依家唔同咗，一間餐廳如果服務差、收費貴，幾分鐘之內就會被擺上網，傳遍衰名。講真，依家內地嘅餐飲業內捲得幾厲害。
人哋幾十蚊人民幣可以喺商場入面舒舒服服坐2個鐘，有冷氣，有免費 WiFi， 有侍應貼心服務，仲要櫃式服務都有。人哋嚟到香港，滿懷期待想感受下港劇入面嗰種浪漫嘅地道茶餐廳文化，結果換嚟嘅係一杯菜埋手指嘅奶茶，一盤微波爐加熱嘅預製菜，同埋一個黑面神侍應。兩者一對比，人哋自然會覺得香港嘅餐飲業簡直係自大得去到一個匪夷所思嘅地步。而且講到嘢食嘅質素，呢個先至係最致命嘅地方。以前香港茶餐廳貴，但大家心服口服，因為真係好食。絲襪奶茶要用幾種茶葉去配比，師傅用個茶袋撞幾多次，拉幾多次，先至有嗰種香滑嘅口感。菠蘿油要新鮮出爐，中間塊牛油要夠凍，做到冰火交融。炒個牛河要講究火候，即叫即炒，啲河粉要條條分明，唔可以斷，亦唔可以黐埋一劈。但依家呢，你行入大部分茶餐廳，個廚房直情變成咗一個微波爐加熱中心。好多所謂嘅名牌茶餐廳，為咗慳成本、慳時間，全面引入預製菜。你點一盤咖喱牛腩飯，個廚師其實只係將一包包晨早喺工廠做好，放咗唔知幾多個月嘅塑膠調理包，掉進去熱水入面浸幾分鐘，或者放入微波爐叮一叮，然後倒落碟飯度，就收你80-90蚊。更荒謬嘅係，連一啲需要鑊氣嘅炒粉麵飯，依家都有餐廳用所謂嘅 AI 炒菜機去處理。個機器自己喺度轉，調味料比例全部調好，雖然話質素標準化咗，但卻完全冇咗嗰種人情味同特有嘅焦香味。遊客用接近100蚊港幣嘅價錢，食一餐喺內地10幾蚊人民幣就能夠食到嘅工廠預製菜，佢哋點會唔崩潰？人哋返去之後講一句從香港回來，啥都變好吃了，真係一啲都無諷刺錯，因為人哋用1/10嘅價錢喺老家食到嘅嘢都新鮮過你。呢種當客水魚嘅短視心態，正一步步將香港建立咗幾十年嘅美食天堂呢個金漆招牌親手砸碎。好多年長一輩嘅香港人可能還記得喺上世紀80-90年代或者2003年自由行啱啱開放嘅時候，香港嘅服務業雖然稱不上溫柔體貼，但絕對係高效率而且童叟無欺。你俾幾多錢就得到相應質素嘅食物同服務。但唔知由幾時開始，隨着租金瘋狂上升，餐飲業嘅心態開始扭曲。老細們覺得反正開喺遊客區，每日都有幾十萬人流，呢個客今日被斬完，下次唔嚟，聽日自然會有另一個新嘅遊客行進來。既然做唔到回頭客，不如每次都賺到盡。結果呢種一錘子買賣嘅思維根深蒂固。當2024年、2025年以至依家2026年，整個大環境完全改變，遊客消費模式徹底轉向嘅時候，香港嘅茶餐廳老細依然固步自封，用10幾年前嘅舊方法去應對。佢哋忘記咗，依家香港已經唔再係唯一嘅旅遊目的地。深圳、廣州，甚至泰國、日本，邊度嘅性價比唔高過香港？人哋用同樣嘅假期同預算，去日本可以享受到最極致嘅日式禮貌服務，食到新鮮嘅刺身；去泰國可以住海景別墅，飲平價椰青。點解人哋仲要攞條命落嚟香港，聽你茶餐廳伙計嘅粗口，同埋忍受你塊黑面？當遊客集體用腳投票，唔再嚟香港消費，或者嚟到都唔肯使錢嘅時候，最直接嘅後果就係結業潮。依家你行下旺角、銅鑼灣、尖沙咀呢啲以前最繁華嘅遊客區，你會發現一個好恐怖嘅現象，街頭巷尾全部都係一張張寫住招租嘅大字報。以前一鋪難求、千萬租金嘅神話鋪位，依家竟然空置咗大半年都無人問津。有啲鋪位甚至要短租俾人做特賣場，賣10蚊3對嘅襪，或者賣平價利是封。餐飲業老細會話：我都好難做啊，租金咁貴，人工又加，食材成本又升，我不賣貴啲，我點樣交租？點樣出糧給員工？呢個確實係一部分嘅現實。香港嘅高地租政策確實係抹殺咗好多本土小店嘅生存空間。但我想講，
租金高唔係你提供劣質食物同惡劣服務嘅藉口。如果因為成本高，你就要提高售價，咁你就更加需要提升你嘅附加值，用更精緻嘅食物、更貼心嘅服務去留住客人，讓人哋覺得物有所值，甚至物超所值。但依家好多茶餐廳嘅做法恰恰相反，佢哋一邊加價，一邊扣減成本。食材用最平嘅凍肉、死雞死鴨，伙計一個人要睇10張台，做到踢晒腳，脾氣自然就差，出菜速度要快，於是全部用預製菜。呢種做法等於係飲鴆止渴。你短時間內可能保住咗個利潤率，但你正在將你嘅顧客，無論是遊客定係本地人，全部趕走。講到本地人，呢個先至係最諷刺嘅地方。呢種水魚經濟不僅傷害咗遊客，更加令到香港本地人徹底心寒。每逢週末或者公眾假期，幾十萬香港人好似逃難咁湧去深圳消費，俗稱北上消費潮。點解？因為連香港人自己都忍受唔到本地茶餐廳嘅質素同脾氣。試想象下，一個普通嘅打工仔，平時返工已經辛苦到隻狗咁，星期六日想同屋企人阿媽、老婆、仔女出街食餐好少少嘅飯。喺香港，去屋邨茶餐廳食個晚飯，求其點個西蘭花炒蝦仁，一個生炒骨，一個例湯，埋單都要400-500蚊。食嘅過程中，仲要被侍應催促，仔女倒瀉水會被伙計扎扎聲投訴。相反，佢哋只要肯花1個鐘車程，過個關去到羅湖或者福田，同樣嘅400-500蚊港幣，可以換到一餐有專人幫你烤肉，有免費生果送，環境裝修得好似宮殿一樣嘅大餐。而且人哋嘅侍應一見到有小朋友，立刻會攞份玩具過嚟，說話客客氣氣。長此下去，香港嘅內部消費力被完全掏空。每逢禮拜六、禮拜日，香港市面冷冷清清，反而深圳嘅各大商場就逼滿晒講廣東話嘅香港人。呢個現象難道唔值得全香港嘅餐飲業老細深思咩？你連自己土生土長、天天見面嘅街坊大眾都留唔住，你憑乜嘢覺得那些一年才嚟一次，甚至一生人只嚟一次嘅遊客，會心甘情願留低俾你斬？有人可能會話，餐飲零售執笠咪執笠咯，關我平民百姓咩事？我平時都係自己煮飯，或者我係做寫字樓、做 IT、做金融嘅，餐飲業嘅生死根本影響唔到我。如果你係咁諗，你就真係太天真，太缺乏宏觀經濟嘅常識。在一個健康嘅城市入面，經濟係一個環環相扣嘅生態圈。茶餐廳、零售店呢啲屬於最前線嘅實體經濟。當一間茶餐廳因為無客而執笠，首先受害嘅係個老細同埋一班中老年嘅侍應、廚師，佢哋會失業。失業之後，佢哋就無錢去其他地方消費，唔會去買衫，唔會去睇戲，甚至連搭車都會減少。接住落嚟，餐飲業背後嘅供應商、批發商、物流貨車司機，生意全部會一落千丈。再進一步，成條街都係吉鋪嘅時候，地產商或者細業主收唔到租，或者要大幅減租，業主嘅收入減少咗，佢哋資產嘅估值就會下跌。香港好多中產人士，大半生嘅財富都綁喺物業上面。當商業鋪位嘅價格崩盤，往往會蔓延到住宅市場。當你發現你住緊嗰層樓，由原本值800萬跌到得返600萬、500萬嘅時候，你仲敢唔敢大手大腳去消費？你公司見到成個社會經濟氣氛咁差，各行各業都在縮減規模，你老細仲會唔會幫你加人工？甚至會唔會為咗保住公司而搞裁員潮？所以茶餐廳當客水魚、集體崩潰呢件事，絕對唔係一件普通嘅消費糾紛，而係香港實體經濟開始步入惡性循環嘅一個強烈警號。如果我哋再唔醒覺，再唔去改變呢種服務態度同經營模式，等待我哋嘅真係一條不歸嘅死路。要扭曲呢個局面，餐飲業其實好需要一場徹底嘅自我革命。首先，第一件事要放低嘅就係嗰種莫名其妙嘅自大心態。好多香港嘅老細、師傅成日覺得自己先至係正宗，
覺得香港嘅味道無可替代。但佢哋唔明白，時代已經進步緊。內地嘅餐飲業不僅在裝修、服務上面贏咗幾條街，連喺食品研發、味道創新上面都已經追得好快。香港嘅餐飲業必須要明白，依家唔係人哋求你賣嘢俾佢食，而係你要去求客人入嚟幫襯。最基本嘅要求就是將服務態度拉回一個正常人應該有嘅水平。你可以唔使好似內地海底撈咁樣，為客人擦鞋、唱歌，甚至做美甲，因為兩地嘅文化始終有差異。但你最起碼要做到4個字：禮貌、尊重。客人問你攞多個碗，你唔好面露難色，好似人哋搶你嘢咁。客人埋單嘅時候，講一聲謝謝，而唔係將散紙直接拍落張台度。呢啲唔需要成本嘅嘢，往往就係決定一個客人會唔會再返嚟嘅關鍵。第二點就是要回歸食物嘅本質。預製菜或者可以幫你慳到少少人工同時間，但同時亦都在扼殺緊茶餐廳嘅靈魂。茶餐廳最珍貴嘅就是那種即點即做嘅新鮮感，同埋廚師累積多年嘅手藝。如果大家都變成微波爐餐廳，咁客人點解唔直接去便利店買個叮叮便當，要走入你間餐廳俾成100蚊？老細們應該要重新注重食材嘅質素，寧願將菜單縮減，唔好做幾百款嘢食。你專心做好幾款招牌菜，牛河就認認真真用新鮮牛肉，用大火去炒，奶茶就認認真真去撞，保持水準。當你嘅食物質素對得起個價錢嘅時候，我相信無論是香港人定係外地遊客，大家都唔會介意俾多10蚊8蚊。大家最憤怒嘅從來都唔係價格本身，而係那個價格同質素之間巨大嘅落差。當然，政府喺呢個過程入面，亦都扮演緊好重要嘅角色。政府成日講要舉辦各種類型嘅盛事，要搞夜市、搞無人機表演，想用呢啲花俏嘅嘢去吸引遊客。但如果遊客睇完無人機表演之後，行進去附近一間茶餐廳，又被黑面侍應斬一刀水魚，咁你個盛事辦得幾成功，都只係起咗一個反效果。政府應該將更多嘅精力同資源放喺如何協助本地中小企轉型，如何提升整體服務業嘅質素上面。例如，可以為餐飲業、零售業從業員提供更系統化嘅款待業培訓，甚至考慮點樣在政策上減輕商戶嘅租金負擔，等大家可以有更多嘅生存空間去專注做好產品質素，而唔係每日淨係識得為咗交租而瘋狂趕客、瘋狂追求翻台率。依家嘅2026年，對於香港來講，真係一個好關鍵嘅十字路口。以前累積落嚟嘅老本，依家基本上已經差不多吃光。深圳嘅強勢崛起，以及全球旅遊業嘅激烈競爭，令到香港已經冇任何可以揮霍自大嘅本錢。茶餐廳作為香港最地道、最出名嘅文化符號之一，如果連呢一塊陣地都全面失守，變成一個連遊客都驚、連本地人都嫌棄嘅代名詞，咁香港嘅軟實力就真係玩完。我哋每一個人，無論你係開茶餐廳嘅老細，喺廚房炒菜嘅師傅，在出面傳菜嘅伙計，定係我哋呢班普通嘅消費者，其實大家都喺同一條船上面。如果呢條船漏水，邊個都走唔甩。所以唔好再用一種旁觀者或者冇所謂嘅心態去睇呢件事。當你見到有不合理嘅斬客行為，我哋要發聲，要抵制。當你作為服務業從業員，請在下一次面對客人的時候，擠出一個微笑，用多一分耐性。唯有成個社會一齊醒覺，重新揾返以前香港人最引以為傲嘅那種專業、高效，同時充滿人情味嘅拼搏精神，我哋先至有機會在呢個新時代入面殺出一條血路。如果唔係，隨着時間推移，當大家徹底對香港失去信心嘅時候，迎來嘅將會是整個城市不可逆轉嘅衰退。到嗰個時候，你想後悔、想去改變，都已經太遲。